其實咧，我一路都好期待今晚呢個演出。由第一次我哋嘅主辦單位發出邀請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好興奮啊，因為真真正正可以同呢啲平時睇劇集嘅時候聽到佢唱歌嘅人，我哋嘅韓國咁優秀嘅音樂人歌手喺呢一度一齊表演，好開心。所以好多謝我哋今次嘅主辦單位俾你嘅機會我，亦都多謝每一位觀眾 ，thank you。多謝 Andrew，thank you。多謝我哋出色嘅咁多位嘅樂手，同埋多謝 Johnny，thank you。好啦，下面舞台嘅時間就交俾我啦。今晚係咪？好啊！我都要再三喺呢度咧，用中文嚇。陣間我哋睇下有冇啲翻譯嘅同事幫我翻譯下。我要多謝程志景先生，因為尋日咧嚟到現場嘅時候，我有一啲發音咧，即係譬如話一啲喵啊，或者一啲pure，即係一啲廣東話比較少嘅發音咧，我覺得我發得唔好。咁我尋晚深夜嘅時候，我收到程志景先生 send 俾我嘅一個 voice message， 佢將成首歌嘅歌詞慢慢讀一次俾我，我覺得嗰個簡直係好幸運、好幸福嘅一次經歷，所以好開心今晚可以同佢同台。以下就等我同埋我哋嘅 orchestra 同埋 Johnny 同埋 Andrew 將大家帶入去我嘅音樂世界，同大家分享呢一首我嘅都算係代表作之一，送俾大家蘇寧情歌 ，thank you。心思因你更深刻，用黑色。